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Florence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利寶龍路32A 一個兩房嘅單位，實用面積為300尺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好，一入門口咧會見到一個長方形嘅客廳啦。好，我哋望下個景先。廳出面個景咧，雖然望樓景，但係都唔算太逼嘅。咁呢度有個晾衫嘅位置啦。我哋先睇一睇兩間睡房。第一間睡房係非常方正嘅一間睡房嚟嘅。呢邊咧就會望到一個山景啦。好，我哋睇埋第二間睡房。好，第二間睡房咧係兩邊窗喎，非常光猛，都係一個方正嘅睡房啦。同樣係望到山景嘅。好，咁我哋出翻去睇埋廚房先。好，廚房個廚櫃咧係非常新淨嘅，星盆龍頭啦、洗衣機齊晒㗎啦。咁呢度有個熱水爐啦。好，入廚房之後咧就會入到去廁所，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聯絡我啊！我係中原地產 Florence。